依反男音。今晚雲荒野，錯把葉帶色，燈殘映射路斜斜，強埋悲歌，讓活講為念香舍，錯踏蒼茫人海，便有暴雨難遮，若問情未填寫，若問情未填算，一曲都難書寫，難書寫，有陣怎的情侶都會似結於石，同時唱依反嘅咧，譬如嗱便有暴雨難，一定係河泛斜河，你就少咗呢啲腔啦嚇。如果你唱便有暴雨難遮，就只係啱，只係冇錯。但係唱依反嘅味道咧，一定你啲，尤其是之後你啲低音要放到好低啊！便有暴雨難，先至唱翻上去。若問情未填寫，個聲尾拉長佢，有佢音樂過板。你打住個板，一板同埋半板係過咗半板之後開後半拍開口嘅，呢個叫做快立啊。若問情未填算，一曲都難書寫，呢個叫做快立。如果係凄涼啲字咧，又可以啊。若問情未填算，一曲都難，呢個叫做慢立。三個字嘅同快嘅三個字喺後半拍出嘅啊。唱過嘴嘅咧，都會似鐵於石。
過版啦。你會有聽過人哋唱，有啲將似鐵如蛇咁，佢會將嗰兩個字喺個丁度，喺呢個腔嘅問尾嗰個尾丁，去到嗰兩個拍子嚟唱佢，即係咁唱啊。都會似鐵如蛇。會似鐵如蛇，過版啦，低嘅都會似鐵如蛇。長腔過版啦。